中東火頭未熄，美伊仲未分出勝負，但係日本竟然最先受傷。日本零食巨頭卡樂 B 宣布，由5月下旬開始，旗下薯片、蝦條等產品包裝全部陸續要變成黑白包裝。日本網民群情激憤，吐槽入超市似入靈堂。今日點解石油危機最先要破地獄嘅係日本零食包裝呢？咁樣一包黑白薯片，簡直一記兜巴星打喺高市早苗內閣嗰塊面度。點解甩色？講白咗就係提煉油墨、塑料包裝最關鍵嘅基礎化工原料石腦油，因為伊朗局勢徹底斷供，買唔到啊！最搞笑嘅係咩？卡樂 B 唔係孤例，伊藤火腿準備出黑白火腿，可果美番茄醬改用透明包裝，日清製粉連條麵包紮帶都唔敢印字，呢鋪真係大吉利是。但日本官房副長官佐藤啟拍晒心口話，冇收到石腦油供應出現即時問題嘅報告喎。既然政府話大把，點解民間企業集體甩色嘅？大佬啊，零食廠停產，溫泉旅館、山鍋爐，連百元店牙刷都加價2成，你當全日本市民盲嘅？首相高市早苗仲喺社交平台 X 上面強行玩磚，話原料供應至少確保了國內4個月嘅需求量。點知俾花旗證券踢爆，內閣將石化製品庫存當原料計數，實際得返20日貨仔咋。依家日本民間出現咗連鎖震盪，垃圾袋斷貨，電費、燃氣費升到阿媽都唔認得，恩格爾係數飆到45年嚟最高位。面對滿城民怨，高市內閣竟然卸膊賴商家，惡意囤積。總之千錯萬錯都係無良相反嘅錯。民調明明有64% 嘅人支持政府推節能，內閣有一句疾反轉頭：日本國民生性勤勉，叫慳就會慳㗎啦。根本就係叫平民慳，俾財閥賺，對老百姓進行情緒勒索。慳啲使啦！日本90%以上原油來自中東，40%石腦油又靠中東，而且幾乎全部都經霍爾木茲海峽。1973年石油危機，日本其實痛過一次，幾十年嚟搞節能、搞核電、搞能源轉型，點解依家仲係咁被動嘅呢？因為日本10幾年嘅能源政策核心就係4個字：避重就輕。因為民間反對，不敢重啟核電，核能發電佔比暴跌到8%。因為審批慢、投資長，風電同氫能流於口號，缺口全靠化石燃料發電，直接退化返火電大國，國家戰備儲備天數驟降。高市眼見中東出事，急腳跑去揾美國總統特朗普增加進口美國原油，但美國產嘅輕質油，日本嘅設備都根本無法迅速處理，到頭來連包薯片都保唔住。對比日本嘅捉襟見肘，同樣都係中東石油進口大戶，隔離中國喺呢場風波入面，好似就顯得極具韌性。當高市內閣同國民玩文字遊戲，中國單憑近14億桶，遠超美日歐總和嘅戰略石油儲備就已經穩如泰山。更何況中國早就打破中東依賴，無任何單一進口源超2成，仲靠新能源同煤炭築起咗一個獨立於海運嘅超級電網。呢種戰略遠見高下立判。日本缺石腦油導致卡樂 B 黑白化，日本製造業貧血。最快最有效率嘅急救就係中國。日本經濟衰退30年，但係國民仲可以有優質生活，就係因為中日合作有大量平靚正產品輸入，解決資源短缺。所以日本而家最需要唔係繼續政治上搞對立，而係重新修復同周邊經濟關係。中國市場大，供應鏈完整，日本製造業仲有技術優勢，雙方本來就有巨大嘅合作空間。從彩色變黑白，失色嘅不單止係零食包裝，仲有日本老百姓持續縮水嘅生活，以及高市內閣被看穿嘅執政底牌。記得點讚、分享、加訂閱蛋撻 TV，我哋下期再見。蛋撻 TV 有意思，同你笑住傾時事，開心 share 一齊睇，食住花生俾個 like。